Andrew 啊，哇！見到你咁後生咧，就從事緊一啲陳皮啦、茶呢方面嘅生意，可唔可以介紹下五寶堂啊？好啊，Ivan。講到五寶堂咧，其實我哋係一個喺新會作為基地嘅一個新會陳皮嘅牌子啦。咁我哋專門係做陳皮一條龍嘅產業。我哋包括有做金圍啦、生產啦、倉存。嚟到香港咧，你見到呢個地方咧，就係我哋陳皮嘅零售店，有好多產品展示嘅。咁你手頭上咧有兩件 product 啦。點解會揀呢兩件 product 咧？其實簡單地講下啦，一件咧就係我自己入咗行陳皮以嚟咧，第一件叫做設計嘅產品啦，就係叫陳皮普洱參茶啦。陳皮普洱茶一定係香港嘅代表嚟㗎啦，香港人最中意飲嘅就係陳皮。咁我哋再加多咗一啲心落去啦，同埋同陳皮同埋普洱夾埋一齊。咁個包裝咧，我哋係會做到年輕啲嘅，你見到會比較可能係田園 feel 啊，就係想俾啲人飲到嘅時候咧，有一種喺田園啊舒服嘅感覺咁樣樣咯。係啦，咁另外呢個咧就係一個陳皮嘅禮盒啦。佢打開嘅時候，其實佢唔係一個好大嘅一個玻璃罌，佢都係玻璃罌，但係佢係一個50克裝嘅。咁坊間市面上咧，我哋會見到比較多嘅咧都係好大件嘅禮盒。咁當然嗰啲係比較顯得高貴啲啦。但係有陣時我哋香港人都會想揀啲精緻啲嘅、的式啲嘅。咁所以就特登設計咗呢一款禮盒啦。咁都係一個本地香港師設計嘅一個禮盒嚟嘅。喂 Andrew 啊，頭先你都講到啦，哇！啱啱入行咧就做呢一個事業啦。喂，點解好似有個咁後生嘅男士咧會選擇呢個賽道嚟發展嘅？其實當時都真係冇諗過自己會賣陳皮啦。咁其實我之前咧就過往嗰10年咧，其實做嘅嘢同陳皮係完全冇關係嘅。我係一個文員啦，一個叫做數據分析嘅人員，長時間都坐喺office 嘅。咁大概做咗10年之後啦，其實都覺得想自己事業上有少少唔同啦。咁然之後又因為屋企人做呢個陳皮嘅關係咧，就覺得陳皮呢樣嘢其實都係同我哋息息相關，因為係健康嘅行業啊嘛。試下同屋企人一齊去將呢個陳皮嘅事業啦，去再叫做加入自己創意嘅元素，去做得多啲。多啲嘅意思係咩咧？就係唔好淨係覺得陳皮好似一個中藥，好似一個好老土嘅嘢。咁其實我哋日常都可以用到，唔係淨係病嘅時候先用到陳皮。我哋日常調理啊，我哋可能去沖花茶啊，或者係就咁簡單焗一個陳皮水都會用到。我其實就係想將陳皮呢樣嘢變咗做平民化。大家日常都可以用到，而且咧好多人會覺得陳皮可能係好貴啦。我接觸完之後又覺得唔係嘅，因為其實好多香港人都未必真係好了解陳皮嘅年份啊、功效。呢個都係我一個原因，就係喺香港開一個咁樣嘅茶室，就希望可以俾多啲香港人去了解啦。上到嚟真係知道其實唔同年份嘅陳皮係有唔同嘅功效，又唔使一直去追求一啲高年份嘅陳皮嘅。咁高年份嗰啲一定好貴啦，但係其實我哋平時用嘅話咧，係可以一個好相宜嘅價位，跟住可以用到陳皮啊，對身體係有好嘅調理嘅功效。咁你推行呢一個生意嘅時候咧，會唔會遇到一啲老年化、唔夠年輕化嘅問題？咁呢啲問題又點解決咧？其實我自己本身都係一個好中意茶飲或者係中意飲咖啡嘅人啦。咁我都好明白點解年輕人會中意飲茶嘅喎。其實都會花時間去可能去享受一杯茶自己去沖啊嘅一個過程啦。咁點解陳皮又唔可以咧？咁因為陳皮其實都係同茶或者同茶係可以有一個好嘅配合嘅，就好似我啱啱講嘅陳皮普洱茶啦。將沖茶嘅一個時間變咗做沖一個陳皮咧，其實都係一個可以享受嘅一個過程啦。雖然而家嚟講啦，好少人會真係買個陳皮好似茶咁樣沖，咁但係我覺得呢樣嘢係我哋花時間去教育嘅話，咁俾多啲人知道可能陳皮嘅味道，因為陳皮嘅味道咧未必我哋想象中好似中藥咁苦嘅，其實佢都係甘甜啦，又會清香啦。陳皮你越擺得耐，越陳越香呢個特性啦，所以係想鼓勵多啲市民去了解啦，跟住去試佢嘅風味啦，慢慢將佢變成一個好似茶咁樣樣嘅日常飲品咯。我覺得。喂 Andrew 啊，呢幾年咧都突出咗非遺啦、非物質文化遺產啦，好多舊嘅一啲中國嘅特色嘅產品啦、服務啦、剪紙呢啲都可以成為非遺啦。咁陳皮都係咁耐歷史，亦都有藥用價值啦。屬唔屬於非遺嘅一種，或者會唔會借住呢一個方式咧去推動更加多咧？新會陳皮咧，絕對係一個非遺嘅物品啦。大概08年嘅時候，佢已經被國家列入咗㗎啦。咁要留意咧，就係唔係陳皮呢樣嘢列入咗，而係新會陳皮呢4隻字。新會陳皮呢樣嘢列入去非遺啦。因為我哋成日都會講點解買陳皮一定要係新會嘅陳皮咧？因為陳皮新會呢個地區做陳皮，佢哋嘅工藝同其他地區做嘅咧係會有啲唔同嘅。
咁最早其實都係新會嗰邊開始做陳皮啦。咁其實佢哋有一系列嘅工藝，包括點樣去種植啊，一種植就會涉及到佢嘅泥土啊、空氣啊等等。點樣摘果啦，去開果啦，點樣去曬啦，到之後慢慢點樣陳化嗰種工藝啊、空氣濕度嘅控制咧，其實呢啲都係我可以話係新會呢邊一直咁多年去保留落嚟嘅一種工藝咯，所以係佢絕對係一個好好嘅一樣嘢咯，我覺得。Andrew 啊，咁坊間咁多陳皮啦，咁我哋點知道哇呢個陳皮係屬於優質嘅貨，呢一個係屬於冇咁優質嘅貨？咁我哋點樣分辨咧？其實呢個問題問得好好啦，因為咁多數我會同啲客人講啦，就係我哋可以睇實物嘅時候啦，先睇啦，睇下佢陳皮嘅紋啦。即係如果係新會嘅陳皮咧，佢係有獨特嘅紋，我哋會用珠中紋去形容佢嘅。咁就同其他產區，譬如係可能四川啊，或者係其他地區嘅種出嚟嘅金咧，係有明顯嘅分別嘅。咁另外咧就係紋啦，其實我哋聞嘅時候，其實聞到係唔會好刺鼻嗰種味道嘅。咁唔同年紀嘅陳皮會有唔同嘅香味啦，大家可以即係真係可以上嚟 showroom 嘅時候就可以試聞到每個陳皮嘅味道啦。咁最後一點咧就係試飲啦，試飲先至係最實際嘅。有一啲造假嘅陳皮，其實一飲就飲得出㗎啦。其實而家國家已經有好多監管㗎啦，譬如會有一啲溯源碼啦，我哋嘅陳皮產品啦，其實陣間可以 show 出嚟俾大家睇咧，就係其實會有一啲條碼啦、QR code 啦。我哋見到 QR code 嘅時候咧，不妨都scan 埋去睇下，會見到有個品牌嘅名嘅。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幫我哋去分辨係咪好壞陳皮啦，或者係會唔會係魚目混珠嘅陳皮啦。一嚟佢會抽真空會接住同空氣接觸嘅陳化。咁未來呢幾年咧，你想帶領品牌咧向住咩方向去發展啊？過往嗰啲時間咧，其實我哋一路都專注緊去研發一啲新嘅產品啦。咁包括就係咁陳皮一定我哋會繼續做好嘅。另外咧就係會做一啲可能湯包啊，或者係茶包。咁茶包其實我哋盡量會做多啲符合香港口味嘅味道嘅。譬如我哋最常飲用嘅可能係配紅棗啊、杞子啊等等，有唔同功效。因為香港始終都係一個潮濕嘅地方嘛，咁另外咧就係會做唔同嘅包裝去符合翻本地人嘅口味啦。因為我哋知道其實我哋有陣時會有送禮需要啊等等，做多啲活動啦。其實希望係透過活動令到本身有用陳皮嘅人去了解更多知識啦，又或者係一啲可能年輕一啲嘅佢哋真係冇自己去沖過陳皮，淨係可能喺屋企飲過阿媽煲嘅陳皮糖水啊，或者陳皮湯嘅嗰啲年輕啲嘅人咧，可以認識到陳皮呢樣嘢咯。其實冇我哋大家想象中咁老土啊，或者咁難去用嘅。只係可能需要多啲時間去了解。咁其實佢配茶或者甚至乎配咖啡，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一個搭配咯，係啦。咁所以嚟緊嘅方向其實都係我會講係繼續去。而家市場上有用緊陳皮嘅人啦，會繼續出多啲唔同嘅產品去應付佢哋日常嘅需要啦。去保持我哋嘅品質啦，會做多啲推廣啦。關於陳皮嘅推廣啦、文化嘅推廣啦，又或者甚至乎係我哋會嘗試出多啲產品啦。最近我哋都有其中一個研究緊嘅產品係同一個烘焙嘅店鋪去做合作啦。咁就係出一個唔同年份嘅或者唔同。用青皮或者紅皮去做嘅曲奇餅等等啦，呢啲都係我哋之後會發展嘅方向。啱啱聽完啦，應該好多人都會對陳皮有好多問題啦，或者想了解多啲嘅點樣沖陳皮啊，了解多啲陳皮嘅知識，歡迎嚟荔枝角揾我啦。又或者本身你都好中意飲茶、咖啡或者係飲酒嘅，都歡迎隨時上嚟同我同陳皮佬交流一下啦。拜拜。